大家好啊！华记5月11号报道啊，今日就要讲下明报呢个专子咧，就挂羊头卖狗肉。呢、这、一个专子叫做黄纪君，今年就68岁。咁佢咧就喺明报嗰度咧，用一啲咧讽刺时事嘅漫画咧嚟挖苦啊我哋嘅大陆，挖苦我哋嘅香港政府咁。咁其实咧佢就好简单嘅啫，佢呢啲系恶意嘅抹黑批评。咁啊，特别是大家见到邓炳强就话啦，喂！警方添置一啲智能系统，佢就话你侵犯私隐、侵犯人权、侵犯自由，无限上纲上线。我想同大家讲，用一个理性嘅客观持平角度，嗱，我哋呢有两种嘅批评，一种呢就是善意嘅批评，而专子嗰种呢就是恶意嘅抹黑。先讲善意嘅批评，咩叫善意嘅批评呢？例如我寻日就嚼旅发局呢啲净系直做 show 嘅，都唔识得做实事。食神斋龙几百个内地人嚟香港拜师，个个都独当一面，有啲直情系大企业嘅老板都嚟拜食神大龙为师，推动香港美食。香港系美食天堂，呢个系我哋天时地利嘅优势。旅发局捉到鹿都唔识脱角，嗱，我呢啲叫善意嘅批评，我想唱好香港。而专子呢啲咧，就日日就食美国啲狗饼，唱衰祖国，唱衰香港。佢嗰啲漫画潜言默化，根本就棉女针，件件都有毒嘅，冇好嘢嘅，永远系唱衰你，即系永远系负能量，永远就话你呢样唔好，嗰样又唔好，即系基本上佢呢啲咧好毒，即系呢条友咧专子咧，佢就老港独嚟嘅，即系大家见到，如果作为一个爱香港嘅人咧。唔係咁樣，咁而家咧，你見到今日咧就反對派嗰啲自媒體啊，特別是啲大紀元啊，或者如果袁弓兒超級老港獨啊，個個都話：哎呀，香港冇噶啦，冇言論自由噶啦，乜乜乜乜，佢全部都係食美國狗餅唱衰香港。即係大家咧用一個持平客觀嘅態度，你睇下嗰啲漫畫寫咩，嚇死你！我不嬲就冇睇佢嘅，不過頭先做呢個節目嘅時候咧，就睇咗一下，啊，不堪入目。不断咧喺度诋毁香港警察，不断咧喺度唱衰香港，冇好嘢。所以咧今日咧就讲呢一个明报嘅专子咧，佢已经冇得玩噶啦。咁你话会唔会赶住拉佢咧？咁我都希望啦吓，因为但系我哋冇23条比较难拉佢啲，因为如果有而家有国安法，但系如果而家冇23条咧，其实23条其中有一项咧就系佢系透过宣传煽动。反社会、仇恨社会嘅信息，咁23条就有，但系而家国安法就冇咗呢条，所以就唔知入唔入到佢啊，咁所以就最好有23条啦，费事烦啦，国家安全系咪？咁啊，仲有一单嘢咧，就系好消息嚟嘅，今日下讲，咁啊嚟紧嘅5月15号咧，全中国咁多个省咧就自由行可以嚟香港啦。咁啊，本身如果你喺深圳，如果你系湖北人咧，你想嚟香港咧？今日嘅政策咧就是、你要翻上湖北啊嗰、那個人民入境事務處嗰度咧就攞簽證先嚟到香港。喂，而家唔使啦，而家開放曬，任何地方你喺北京、上海、深圳邊度都好啦，你想一腳就嚟香港咧，你就喺翻當地嗰度申請，咁佢批咗之後咧，你就可以自由行嚟香港。咁呢一樣嘢咧就係、是、阿爺送大禮啦，即係復常疫情之後復常。咁呢個咧香港第一時間受惠咧就係、是、飲食業、旅遊業。即係呢一個咧，就係會激發起我哋咧，就會喺零售啊、飲食啊、酒店啊各方面嘅衣食住行咧，都會有帶動嘅經濟嘅效益。咁希望你就香港越嚟越好啦。咁喺節目嘅尾聲就想同大家講聲對唔住，就係因為喺嚟緊嘅聽日5月12号咧，我哋有一團係武漢團出發去武夷山嘅，但係因為咧嗰個時間太少啊，宣傳太少啊，咁咧就唔夠客。咁而家咧旅行社同我講。一言既出，四馬難追，蝕本都要做，照出團。咁啊，我就敬重咧呢個旅行社，好嘢，蝕錢都要出。咁首先咧，我唔係做旅行社嘅，唔關我事。即係我希望香港多啲人咧，就上去武漢，推動武漢嘅旅遊業。我係咁嘅心態，同埋希望我哋啲網友去到可以攞到個開心愉快。咁但係咧，就經過頭先我同旅行社溝通咧，佢哋仍然咧就會一如既往。全力做到最好啊！咁听日啦 ，Gloria 咧都会随团出发，咁就会令到大家好开心嘅。好啦，今日嘅报道系咁多，咁啊稍后直播再讲，多谢大家支持，拜拜。
好，大家好啊！嚟緊母親節，5月13日、14日、15日咧，我哋中華樓咧會有個美顏花膠嘅套餐，就298蚊嘅。咁佢有個燉湯啦，佢有個花膠啦，同埋佢有個沙姜雞，咁啊最後咧有碗雜果水晶粉，好正嘅嚇。咁啊過嚟母親節正日嗰日咧，我哋就會送你咧母親節嘅花嘅嚇。咁啊～只係得50支嘅咋，所以而家咧你要 WhatsApp 去6998-6777就訂嚟緊呢個禮拜日母親節正日就會送緊花，仲有95折嘅，記得 WhatsApp 訂位6998-6777，鑊煙就係原價嘅嚇，訂位咧就有花送嘅，多謝曬。同場加映，食完個美顏花膠扒咧，你想再升一級咧，就整多個竹三兩海虎翅，哇！咁就好滿足啦！呢一個咧配多一個飯啦，咁就 perfect。哇，係呢、這個就係母親節嘅花膠扒啦。我係知道母親節就係花膠扒嚟單位啊，我係想提早啊。多謝曬，多謝曬嚇！朋友咧就歡迎度身訂造，同你幾時上去都睇，由即日開始就可以上去睇噶啦。或者喺嚟緊嘅5月13日，我哋就一齊浩浩蕩蕩幾十人咧。就係、是、上去看，如果有些朋友想行隔離的梧桐山你就 WhatsApp 去6998-6777。其他你話想去看樓的就 WhatsApp 我哋下面呢個電話，就即刻嚟報名啦！千祈唔好執輸啊！5月13日見，多謝曬，拜拜。